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個清談節目嚇。呢個飯後果系列呢，係我哋大多數以後有啲咩清談節目呢，我哋都會擺喺呢個系列裡面嘅。今集呢，就有一個好大嘅題目，就想同大家講下啦。咁就係有件事發生咗咯噃。咁發生咗咩事呢？幾大件事啫，好多人都試過㗎啦。係本人失業啦。失業啦，係啦，發生咩事呢？個原因係咩呢？就係、公司執笠啊，生意唔好啦。咁我公司就係一個品牌，加拿大嘅衣服嘅服裝品牌，咁就幾廿年噶啦。不過就敵唔過呢一個Covid 之後呢，個生意就有啲下滑，好難呢就。即係好 struggle 啊！即係唔能夠好似以前咁樣賺錢啦。加上而家有 tariff 咧，咁就真係加速死亡啦。咁就係呢個原因。我都失咗業成個月噶咯喎，唔係最近嘅事啦已經。你一失業，其實你話心情好舒暢、好開心嘅。係。跟住仲問我係咪應該擔心㗎？但係點解我冇嘅？係啊，即係我覺得，喂，正常人失業都會有啲彷徨，有啲點算啊咁樣。咁但係當時咧，我記得我頭一個星期嗰陣時，我就哇朝頭早正啊，唔使校鬧鐘起身開會，跟住飯團就繼續佢自己忙啦嚇。咁跟住我仲同佢講我話哇真係好啦，我係咪咁樣諗唔啱㗎？咁我咪話咯，呢啲嘢好似創傷後遺症咁，你冇就冇㗎啦。咁我真係冇嘅。係啦，咁呢個係我第一個感受啦，就係冇乜話彷徨啊嗰啲。咁但係同時間，即係我而家都仲接受緊自己無業嘅狀態啦，係有少少迷惘嘅。我唔知道而家睇緊我哋呢個節目嘅你，或者你身邊有冇識得嘅人係喺最近呢一段期間失業呢？咁其實新聞都即係好多報道咧，就係今期嘅失業人士、失業率、失業嘅人數咧，都幾多啊！加拿大。Here at one of Canada's biggest malls, it's a hunt. Just resume after resume. For teens. I applied to like 150 jobs, and I didn't get anything. Chasing down jobs. Canada's unemployment rate has risen to 7%, the highest it's been in almost a decade outside of the pandemic. Statistics Canada says there has been virtually no employment growth since January. 邊都有㗎，公司都咪就係你公司有同事俾人炒咗。佢返旅行。俾人 lay off 咗咯，你係慘啲，公司都執埋遣散費都冇。係啊，遣散費都冇。係啊，原來執笠咧就唔係一定話你真係做到尾就會賠翻遣散費。咁咧就要視乎嗰間公司咧仲有幾多可流動性資金咧，就去還債。咁當一間公司都即係蝕緊本嗰陣時，佢冇錢啦，冇現金流咧，咁佢員工咧都只係即係債嘅一部分。咁當然啦，佢就睇 priority 啦。你好厚㗎。係啊，我係好厚嘅，所以我冇錢啊。經歷過申請 EI 啦做牌啊嘛，呢個真係搞笑啦。我唔知有幾多人申請過 EI， 咁本人咧就係第一次touch wood 咧，咁我真係做咗咁多年嘢咧，都冇攞過 EI 嘅。供咗好多年。供咗好多年。突然間覺得有得攞咯。係啊，終於可以攞下 EI。咁個過程係幾得意嘅，長話短説就係咧，當我一申請嗰陣時，佢就話我哋嘅記錄裏面咧，你係唔住喺加拿大嘅噃，咁好在唔係話你唔存在嘅喎。咁當我知道自己唔係住喺加拿大嘅時候，咁點算咧？有個電話號碼，咁梗係打電話啦。哇！一打成大半粒鐘，1個鐘啊！Call will be answered by the next available agent. 每一日打到3日，因為第一日唔知啦，晏得滯啦，跟住就唔掂啦。4點嗰陣時佢已經收檔啦。第二日再打，跟住都搞唔掂，跟住第3日再打，佢接通咗之後咧，你知唔知佢同我講咩咧？佢話OK，你呢個情況我都能夠睇到你嘅SIN number、你嘅 profile 嘅，
咁啦，應該係裡面有啲嘢冇 update。咁你自己咧就俾個網站我，叫我自己去嗰個網站度 update 我自己係住喺 Ontario 啊，如此類推。咁咪收線咯喎！咁我咪做咯。咁總之成個過程咧就係不停打電話，不停做 update， 不停等待，又收下 email， 跟住 update 完之後咧又繼續等 email， 到最後咧佢就話你有個 PIN number 係要郵寄俾你㗎。當你有呢個 PIN number 嗰時咧，你咧就上網或者打電話去做嗰個 weekly report， 或者 bi-weekly report 咁樣。有個罷工咁點算？我真係唔知，唔係佢網站都做到嘅，唔一定。冇編喎，個編要幾？係啊，個編最後你知唔知咧？我等太耐啦，已經超過10個 business day， 佢根本冇出嗰封信，冇即係2個禮拜內佢都冇嚟到。咁我心急啦嘛，咁佢都話OK， 你等多過10日啦，咁我幫你咧額外開印，幫你咧喺電話度做咗你嘅 filing 啦咁啊做咗之後過2日，真係嗰封 mail 咧就到達我屋企啦。咁其實咧我係想講咧成個過程咧非常之緩慢啦，效率高唔高啊？真係唔係好高咯。若果有人喺呢一刻諗緊，咦咁我點算呢？我有份工返，如果我好驚嘅話，咁我應該點啊？EI 原來要等嘅，一定要保留最少係3個月嘅生活資金喺手啊！因為分分鐘淨係等 EI 都1個月啦，咁你仲要嗰期嘅 standard 比較高啊，即係大部分人咧都會主張有個 at least 6個月至1年嘅。係咁，即係唔係個個人都有咁本事可以儲到好多啦。雖然我知道好多人係有咁多本事㗎，係我冇啫。OK，咁經過咗申請 EI， 咁就成功得到第一次嘅即係付款啦，咁就個心都定啲可以唔夠開支嘅，但係都叫做幫補下啦。少咗橛喎。係啊，咁冇辦法啦，我就攞啲屋企嘅嘢去買咯，早排啲舊衫舊袋、舊嘅用具、舊嘅工具，自己摷籠底嘅一啲少少值錢嘅嘢啦，都買咗好多嘢。譬如我自己有啲畫自己影落10蚊都有人買嘅喎。我即係屋企成日唔見咗啲嘢咁啦。我有問你㗎，呢個賣唔賣得，嗰個賣唔賣得？你真係覺得我有時間睇，有時間答你？喂，我好忙㗎，你知唔知我冇工翻之後幾忙啊？你知唔知啊？你問親我都係翻緊工嗰時開緊會㗎。OK，咁跟住咧，我就摷籠底咧，就發現以前有一啲好以前香港咧咪有，我唔知大家有冇咧，有啲金做打用黃金打出嚟嘅小擺設啊，即係譬如一隻馬騮。一啲嘢啦一個元寶，通常呢啲往往咧，譬如嚿嘢係咁大嘅，但係佢中空噶嘛，咁即係你買嗰一刻擺設嚟嘅就唔會話好重好多錢，所以好多人以前買嘅。咁我摷到啲咁嘅嘢喎，我摷到之後，咁我就同飯團講啦，我話哇唔知值唔值錢咧，其實都冇諗過賣㗎，咁飯團就好好嘅。邊個啊？仲要同你撬開嗰個咁嘅膠盒，跟住嗰有個好核突黐住個左右膠水，我仲要幫佢好小心咁溶啲膠水，點知燒穿咗。Anyway， 咁即係要剝爛個玻璃啊，剝爛嗰啲盒咧，先至可以攞到裡面嘅嘢出嚟，跟住其他就已經唔值錢㗎啦，抌得㗎啦。咁跟住佢就好好嘅，佢就喂我幫你喺屋企附近揾到一個Gold Reserve 嘅黃金回收公司，好似叫 Reserve Gold。Reserve Gold，sorry。咁咧就話可以攞去驗，係啦，因為我都唔知裡面其實嗰嚿嘢係真定係假，冇人同我講過。其實周圍都有呢啲鋪頭嘅，問題係你睇下 Google Review 信唔信得過啦，有唔有線啦，係咯，奸唔奸搞啦呢啲啦。係咯，咁我都要知值唔值錢咁先賣到㗎，係咪？咁所以我就話好啦，你帶我去啦。咁我就捉咗佢咧，就攞住我手上嘅黃金擺設。剩餘物資就攞咗去驗證，石屎咁薄嘅啲嘢，係啦，驗證一下啦。咁去到個鋪頭好搞笑喎，成個經過就係咧，好快咁講一次，就係咧，我哋俾驗嘢要俾錢㗎，20蚊。咁佢有部機，嘟咁啊，睇下個黃金成分有幾多啦。跟住佢驗咗，如果係真金，唔係金嘅就你翻屋企啦嚇。
金嘅話呢，咁佢仲可以有融金嘅服務，融咗佢之後呢，佢仲可以幫你買，即係開價同你買咗佢咁樣咯。佢話如果咧你懷疑你嗰啲掃垃圾咧，掃埋啲塵咧，裏邊有 for some reason 有金粉金粒咧，佢都可以幫你搞掂。即係嗰堆塵啊！係啊，你可以攞個嚿塵俾佢。慳渠嗰啲都得。黐線！佢係咁講嘅個網頁。咁跟住個事件經過就係咁搞笑啦。我哋攞俾佢嗰13 gram 嘢，唔知剩翻幾多啦。More than before 。你用過金未啊？我拎過嘢去金鋪用，但係我未試過。我哋仲要俾幾廿蚊佣金費啊！咩啫？淨係睇呢個步驟已經值回票價啦！真係第一次睇 show 攞金去用。哇！呢間金鋪忙到呢，我哋入到嚟啊，佢冇一刻係得閒㗎，同時間佢要招呼3-4個客人啊，又 call 啦，又買銀啦，又買金啦，買賣啦，跟住好多成日數錢機啦咁，犀利啊！呢啲當鋪定係金鋪？我嚟之前啊，打電話俾佢，佢叫我唔好嚟住㗎，因為佢驚唔夠 cash 啊。其實我哋度幾廿蚊都唔知有冇啦，扣埋佢嘅手續費。我哋嗰嚿金啊，係溶咗啦。This is the melted gold. Oh, it does weigh something. Is You wanna it? feel it? Yeah. Oh wow! Thank you. Before it does not. Before when you pick up, it does not show the weight. Yeah, I didn't feel that Yeah. weight. 奉勸咧，想買金嘅人咧，真係不如買金幣啦，唔好買金飾。人生第一次賣金，俾人融金，然後收咗我哋嗰粒融金。有錢啊！唉，失業就係咁噶啦，喺籠底嗰度抄咗。以前喺香港咧，有啲咩抽獎啊，咁人哋又送一啲咩紀念金、紀念嗰啲，即係有個玻璃箱插住咁樣。啊，估唔到係真金嚟嘅喎！我開頭以為係假嘢嚟㗎。咁啊 end up，咁佢開頭嗰時佢係咁攣我哋嗰啲咧，佢話你呢啲係 plated 嘅，我幫你溶嗰一刻已經化為烏有啦。我心諗俾你咁樣攣完啊，我仲拎翻去咩？咁我咪照俾佢溶。我話得啦，我俾錢你，你幫我溶鬼咗佢啦。總之溶咗佢啦。睇下個 show 都好啊。我覺得點都有，係啦，影個 video 自己留念都好啊。咁跟住哇，用咗成10幾。咁鬼重喎嗰嚿嘢，摸落唔似㗎，你之前拎佢咧，薄飄飄飄係咯，係咯，跟住哇溶咗，原來冇咗空氣喺中間之後，當佢成為一嚿就會聚手好多啦。好啦，可以又 survive 到唔知一段時間咯，可以繼續食嘢咯，果皮食咗佢咯又。得唔得意啊？呢個過程我覺得好搞笑咯。咁總之咧，喺唔經唔覺嘅情況之下咧，我就得到啲錢啦。咁其實你話我係咪好急切想揾工啊？心情係點啊？咁我嘅心情除咗係開心之餘呢，即係我諗我個人簡單啊，諗嘢係比較會係會想開心啲，會想簡單啲，就唔想話憂慮啊、驚啊，或者係賣慘啊。咁我就覺得呢一刻呢，我自己嘅去向呢，就係我想休息。咁都做咗咁多年嘢啦，我諗我做咗20幾年，即係工作咗20幾年，我真正冇做嘢嘅時光呢，其實好可能喺呢20幾年裏面只有4個月係冇嘢做，其他時間我係有 full time job 嘅。其實我都想問下大家，如果你係打緊工或者係真係做緊一份工好正常嘅打工仔，你有冇一刻諗過呢？其實真係自己都唔係好中意嗰份工，亦都唔係好再中意返朝9晚5啊，或者係一個按時按後就要返工嘅生活，好令到自己冇時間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冇時間去睇呢個世界。我諗大部分打工仔都係咁嘅，唔係咁，但係我識得有啲人就會好現實嘅，佢哋就係喂咁我梗係要做嘢啦，我唔做嘢手停口停啊咁。佢從來都冇話諗過話啊，我都好想有啲機會係多啲去旅行，或者真係休一休息咁樣。
係咯，咁當然啦，亦都係睇下壓唔壓迫到休息啦。咁我諗，如果你平日有一個習慣，就係睇下你每個月嘅花費啦，即係實質使幾多錢啦。又係睇下有冇啲多餘嘅，即係不必要嘅開支可以減少，嚟啲無謂 subscription 啊嗰啲咁嘅嘢。減到最低之後，你咪慢慢計下究竟你要有幾多錢先至可以半退休或者唔做嘢，又可以捱到一段時間去發掘你中意做啲咩咯。係啊，咁啊因為有 EI 嘅幫助啦，咁我不停賣嘢啦。我唔賣身㗎，賣笑啦你。我賣笑嘅咋，咁咧就可能都過到一段時間嘅，咁我就想盡量喺呢段時間耗盡一啲我嘅資源之前，我咧就會想快啲諗下，其實我自己想自己條路係點樣行啦。畢竟我都係即係真係打工打咗咁耐，我都好想自己去 explore 一下有冇啲咩機會，有啲咩自己想做咯。第一件事我有同飯團講啊，我話喂，我第一件事好想做咧，就係其實我好想拍多啲嘢 ，share 多啲嘢去俾大家睇。有好多嘢我想 share， 譬如我落丹灘唐人街想行，我都冇呢個機會去行。夏天嚟啦，我想去下啲唔同嘅市集去睇，又係冇機會去做。哇！而家正啦，咁我應該去做下。第二，我真好想試下做下啲即係善事，各類形式都好。總之一有嗰個機會咧，我都想試下。咁我遲啲可能睇下有啲咩做得到嘅，我就會呼籲下大家支持下我去做下善事，做到善事之餘又可以充實下自己啦，係咯，想咁樣咯。仲有咩可以做啊？camping 咯，去下郊外咯嚇。你見我黑咗，我唔知大家覺唔覺咧？我曬黑咗，我哋都 camp 咗2次啦，同埋俾嘢咬到周圍都係咯。camping 咯，係咯，幾好啊！其實1-2個月先咯，冇嘢做之後個心情好舒暢啊！突然間，即係話其實咧，平時份工就算你幾認為佢係他條或者冇乜壓力咧，其實咧無形中咧都係有一個責任感咧，你都係會有啲無形嘅壓力喺裏邊，你自己未必知㗎喎。就好似佢咁突然間輕鬆咗喎。係啊，有啲嘢真係唔試過唔知道。咁輕鬆咗可能會對身體又有啲好嘅良好嘅影響啦嚇。呢個我未知住。咁未來到最後會有咩打算呢？如果我能夠開創到俾自己一啲有收入啦，亦都可以令我繼續生活到嘅嘢呢，咁我就未必想翻去朝九晚五嘅工作啦。當然啦，如果我最後係冇乜發展機會，或者係馬死落地行咯，我終於都谷種食完咯，咁我就當然要揾嗰份工啦。咁可能到時先算咯。因為而家呢一刻你問我，哇你做開啲咩㗎？你想做咩啊？咁就算我再揾工，可能都未必做得翻老本行啦。係咪咁講？即係咯，到時睇下咩世界啦。尤其是而家即係裁員潮咯，我覺得近排係聽好多，加上有關稅啦，同埋 AI 取代咗好多工作。其實我自己喺工作上，甚至乎剪片，我都依賴 AI 咧幫我做好多嘢。咁好難講㗎喎，1年、3年、5年之後，其實有好多工種都係 AI 可以取代㗎啦。飯團我就唔知啦，我嘅工作咧我做 project 嘅，就一定可以被 AI 取代到㗎啦。係賣笑佢唔識賣嘅啫我仲有呢個優勢。我暫時覺得啲 AI 都即係喺我工作方面未係好成熟啦，不過遲早都會做到我做嘅嘢。不過可能 before 嗰樣嘢發生，我可能要 train AI model 咧。係佢俾公司咧叫佢 train 公司個 AI 咧，唔係 train 叫我用。係咩？一日鬧 AI 鬧。我好想 train 我可唔可以改個 model？ 可唔可以俾我同嗰啲 IT 人合作？可唔可以改？一日鬧到黑佢鬧到 AI，淨可以用㗎咋。成日就話 AI 蠢到死啊！佢做少少嘢都做唔到啊，做錯晒㗎。跟住 AI 鬧我冇禮貌喎，哇幾猛啊！咁有陣時佢俾我啲嘢錯到咁上下，我唔開心啦，咁梗係禮貌欠奉咗少少啫，俾佢鬧，哇真係啊！咁anyway 啦，係啦，咁所以呢個消息咧就係啦，我失業嘅消息就同大家講咗啦。未來拍啲咩片啊，或者係我有啲咩嘢想做
點講呢？可能觀眾會俾啟示你咧。係啦，留言快啲俾啲啟示我啦。譬如你哋想睇下我多啲拍咩啊？去邊度啊？咁樣我而家日頭好得閒噶啦。咁我想唔想嗰皮大團啊？想去邊度玩啊？去 Montreal 係咪啊？去佢老家。係啊，或者係多啲去試下唔同嘅嘢食啦。係咪之前咁忙，其實都係枕住一個禮拜出一條片啦。家下可以多啲啦，出多啲啦，咁樣咯。咁啊冇啦，就係咁樣，就係今日就係講到咁多啦。如果有啲咩係關於大家有咩想講嘅，關於失業啦攞 EI 嘅得意嘅經過都可以分享嘅喎，或者係你對於即係呢幾年之後AI 嘅發展會唔會影響你份工嘅憂慮呢？咁又可以留言分享一下，因為呢一啲呢，我諗都係好切身嘅問題嚟㗎。冇人要教點攞 EI 個可，應該都EI 點樣攞 EI 教學啊？唔使啦啩？我唔知啊，好悶㗎，好尋長㗎，下下要等個幾鐘電話。其實面對任何困境，或者好似而家咁樣，我處於失業狀態啦，我覺得呢應該係保持正面嘅心境，積極面對生活，做啲對得住自己、對得住別人嘅事，咁就得㗎啦。人生苦短，最緊要係健康同埋快樂。雖然活喺呢個世上，金錢係好重要，但係一切物質都係帶唔入棺材噶嘛。要活得有意義，我先至覺得係最重要嘅。我想趁呢段時間早啲做啲斷捨離。人到中年又失業，真係感到好多物質上嘅嘢係冇必要噶啦。大家有啲咩想講，歡迎留言啦。